俾我啊！等我一陣啊！係喎，要錄影嘅喎。我企呢邊先。唔知睇唔睇得晒？媽嚟。應該得啩？你過嚟醫下先。我都唔知。醫下先，呢個係俾扶醫嘅，呢個俾扶醫嘅。誒攞住啊，攞住俾扶醫。好，得啦咪，好，有你望一望先。而家要點啊？得咪錄影緊啊，樣一樣先。啊，錄緊㗎，但唔知有冇做得，即係個鏡頭喺度。應該睇到。即係要開。或者我收翻自己喎。係咩？你睇下有冇人係自己先。誒，咪即係我啊？係啊，我都翻自己。仲有冇？仲有冇？再嚟講，我唔係自己咯。即係得你兩個啦。你係邊個㗎？我係男人，我得唔得㗎？就話我係喎。我係男人，唔得喎。我哋三，你咁你係邊個？因為我幫人自己屋企嘅，唔係，我係即係我唔得啊！阿哥唔得喎，唔得喎，唔得喎。係咪因為冇人自己屋企啊？但係 Pioni 同我哋唔係，哦，我哋四個再抽個，你用 Pioni 咩？但係你唔想抽翻屋企嘅話，你啲三張我呢個分開咯，不如。我係 Pioni 嚟嘅呢個。你要抽翻自己屋企嘅先，你哋。佢想抽翻自己屋企。咁大機冇所謂嘅，冇所謂。好大機會喎，係咯，係喎。你係咯。咁你啦，你兩個，你重新抽。重新收咯，重新收多次啦。重新抽，喂，重新抽啊！個袋咧要盡職盡責先得。嚟呢度收集翻先。好難㗎喎。咪抽到為止。抽到為止啦。時間做到。都唔，以後都有3個喺度嘅。我哋3個喎。好大機啦！大家都有㗎嘛？多謝。你覺得我同屋企都冇所謂啦，真係都冇所謂。男人唔想要。啊！屌你！係正啊！正啊！解決啦，點啊？我仔點？點啊？我又係 Pioni。佢係 Pioni 好犀利啊！叫你。你知唔知Pioni買咩㗎？知啊。唔知唔知？係咩？真㗎？咁啊 OK 啊！我再先。正。大把。頭先Pioni收到你啊。係咩？係啊。我知我係啊。F 嘅。得而家點啊？咁優越你點啊？你點邊個攞自己份禮物出嚟先啊？邊個查先係咪？係邊個睇係咪先？睇邊個失敗嘅樣先？係啊。唔開心嘅樣，開心嘅樣，唔開心嘅。我。你啊？我嘅。都好嘢真係，你問情書啊？今年唔係可能跟住星座，風水書、唔係通勝，有機會係星座。集題書好似。正，加咗先，唔好踩住，唔好踩住，食得㗎。唔好踩住。加咗佢先。好，跟住啊，第二個。難嘅喎，冇係咯，保溫袋喎要，你遮住啊仲要係咪 F 啊，你啊，耶！我係翻咗牌華哥嘅。即係我哋講係咪？係。華哥三分鐘成啊！爸爸，你要唔要幫手點啊？華哥話想要翻錢。你要幫手點啊？點名。我覺得我明義聽字喎。即係好嘢啦！好靚喎，有誠意喎呢個真係。呢個 OK 喎。OK 喎，OK 喎。可能係男我望喎，都我手機嗰度啊。對。食夾啊！點啊你？到邊優越㗎，到邊個？到邊個攞啊？到邊個優越？到邊個啊？覺得Pioni，邊個㗎？講，阿根哥哥你攞我份，喺呢度入面。我幫你攞，俾人買層嚟。唔係嘅，我尊重規矩嚟嘅，好安全。順便攞埋出嚟。我尊重規啱矩。Pioni 嗰啲喎。啱 Pioni，啱 Pioni 啊？啱 Pioni，書邊個？唔係。仲有3個人啫。仲有三呢個阿 Pioni 攞咗出嚟。Uncle Simon。即係而家條女，做咩打俾我啊你？係啊係啊。我話做咩打俾我咩？原來包打嚟。Pioni有啲咩？你知 Pioni係咩？你知？我唔知，好似神秘。哇！好靚哇！仲要咁嘅，即係睇到我冇啱好細心，得翻我同 Charlie 啫喎。直接拎啦。你係 F 你個。哦 F。嗰個我自己攞嗰得啩？哦。呢個。啊，嗰個勁狗。唔知咩嚟嘅。擺咗喺度。我到你啦，男人我嘅，唔使你。好，唔使要呢個。肯定服嘅。冇邊年係，邊一年係得到個最佳男。Pioni 咧？今年可能
邊個拆先啊？講多次。邊個拆先？邊個拆先？邊個拆先？喂，邊個爸爸，拆先？爸爸，你要唔要點啊我已經？OK，拜。好忙啊！去玩啦！邊個拆先？邊個拆先？我見到阿 B 喎，媽媽啊！爸爸唔好整到 B B 喎。應該唔會。邊個拆先啊？順序拆咯。你想邊個拆？你想邊個拆？定一齊拆？一齊拆。哦，好啦。一齊拆。啊點啊？參與感大啲啊！我覺得佢講笑你你拆。好嘢！咁樣順住過嚟。好，再嚟下一順住我嚟。呢個係邊個㗎話？邊個㗎？華哥嘅。啊，多謝你。樂安。樂安。跟住呢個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我袋得。呢係加濕機。哦。有佢嘅水珠，佢嘅水珠會即係反動咁去翻上。哇！就係好得意嗰啲啊！我真係好想要呢個，最佳。有冇可能啊？真係好貴喎！或者啱啱喺度就。有氣，交到我都想要個字。交到氣，真係用，我真係即係水珠向翻上面，好搞笑喎！我同樣唔得意飛翻上真面。係想要。幾好喎，唔錯唔錯。呢但係呢個咩點樣俾電嘅係 USB 有冇見？冇睇到好似。 ？USB 咁佢 fit 咯，邊度去都得。 USB-C。好，啱講講。呢個係一啲唉，笑到我咩企嘅？點解嘅？食得㗎，包嚟嘅。食得㗎。唔會煙啊！先，我開咗盒嘅。點解？我哋因為歐賓係咪？歐賓係咪？我唔介意歐賓快攞翻嚟。歐賓有開㗎呢個，喂，嗰個係所以攞咗一半出嚟。入面真係啲咩嚟？係攞咗一半出嚟，所以啱啱佢要咁樣。發覺唔好飲，攞嚟做禮物。唔好咁講。喂，啱啱唔講啦，男人有權變喎。有杯煙飲嚟。咪咯，叫咩？冇糖嘅。落兩個冰糖。邊個？跟住邊個？上世都未見好啊。呢個係乜嘢？ Apple 機嘅。器我記得，交氣，都好靚咩機器啊嗰啲嘅。仲有啲咩？我唔知仲有啲咩戲要交嚟，另外一個咩？睇咩啲？哇！睇包幾靚，都唔忍心拆啊！今朝喺度剪嘅好似。都唔忍心拆真係，真係好靚。喂，俾你綁頭髮。交字嚟講，哇！奶啦，哇！好多嘢喎，因為唔夠數。湊數係咪都買咗，因為呢個唔夠食嘅。 ？Snowman，話你食落嚟嘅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就係禮物，呢個係咩啊？應該係玩嘅呢個禮。哦，即係 puzzle 咁樣啊？我知嗰個褪嚟褪去嗰個。哦。等下先，哇，好多啊嘛。嗰個 Daiso 嘅。跟住千嘢。我都係3個願望。搞錯啊！真係。大謝係咪？驚喜！太開心係咪？俾唔到你。你點知我咁想？我呢個問咗好耐㗎啦。一直都。喂呀，真係搞錯啊！好似係呢個。多謝。成得氣精嘅，真係氣精嘅。冇咗。啲報道。我都未搞呢個味咩嚟嘅又。真係好中意啊！真係搞錯啊！條片睇幾多次？真係好中意啊！ OK 喎。我唔記得咗你。 OK 啊，投票最誠實嘅呢間。真係好中意啊！我好難得啊真係。我好耐㗎啦，日本嘢來佬貨，真係香港買唔到啊！我喺電視度見過㗎咋。好啦，得啦，下一個唔該。下一個係啊，係啊，得啦，兩個。一埋話3個。三人 Beyond 出嚟，Uncle Simon，差嚟2我已經知道咩嚟㗎。大家識你啲我真係。估唔到你知有香味嘅嘢嚟嘅，係咪？估唔到㗎。係加濕機我真係。咁樣咧？咁樣誒，俾個袋啱咗真係你。㗎，有香味嘅嘢。個袋咁樣嘅時候咧當然係啦，唔係袋裝。 ，OK，唔可以望底嘅，唔可以望底嘅。咩嚟嘅？膠皮啊！咩嚟㗎？
你都睇唔出係咩？咩嚟㗎呢個？哎呀！咩嚟㗎？誒，即係個底個盒唔同啊。哦，睇到嘅，OK。咩嚟㗎？睇啦。哇！我都唔知乜乜嘢嚟㗎呢我都唔知邊係嚟嘅，買唔翻嚟我覺得好個？係大個。咪嗰啲沖涼嗰啲嘢？哦，好啦，我想揾 friend 美國嘢嚟㗎，美國㗎喎！就係我中意手嚟啊！一堆啊！哇，用有排用啊！你有做嗰啲嘢好正啊陣味，啲梅咩嚟㗎？我乜味都有嘅。佢唔想理，表情。好耐冇收過啲咁有價值嘅嘢啦，多謝男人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今日沖涼啊嘛，洗手。係啊，嗰啲波波係咪啊？沖涼啲波波。到邊個優越？有嘢到邊個？即係我同表姐姐嘅。阿高生嚟定係表姐？我猜猜。好，跟住表姐買咩嘢？我送禮物俾到時表姐自己想要嘅嘢嚟，好似係咪？係咩？唔係喎，邊個買？就諗住邊個買咁樣，即係大家都用到嘅。唔知咧。哦，大家都用到。靚自己真係靚嘅。好似係啲盲盒嗰啲嚟㗎好喎。得意喎！哇！都難搞喎。全部都係貓。我都唔啱喎。呢個係嗰啲擺喺度嗰啲有味嗰啲啊。係咪啊？即係擺可以擺個擺個衣櫃嘅。做呢個咩嚟㗎？係啊，平時都會㗎。食自己嘅毛啦，我幫你拎住，有你一封信。一封信。咩？哇！都好犀利。但係點知係邊個嘅？聖誕快樂啫嘛，暫姐。經濟者啊，經濟者，做經濟者。哇！哇！邊度好有寫啊？你寫文嘅咗采啊！咁犀利嘅中文。大聲讀出嚟先。負敬體者，盛歲佳，禮物選於無數樂事，好靚啊！張聖誕卡。哇！咁犀利嘅嘢。喺邊度抄㗎？喺邊度抄㗎？ AI 卡。真係自己寫㗎，係咪啊？你嗰個好有心啊！好有心啊！係啊，真係。同埋啲字好靚。犀利犀利。我攞個電話。咁好啦，最後啦。一齊啊！好，到邊個嚟拆？好，到邊啊你啊？喺邊度？攞唔攞到？攞唔攞到？好有心，呢個咩嚟㗎？好得意喎呢個，開手，其實好得意，變啊嘛。 Good luck for you, good luck。good luck。邊個嚟㗎？啊！咩嚟㗎？咩嚟嘅？杯杯啊！杯啊！好得意喎！成日杯啊！嗰邊。好耶！靚喎，哦呢個幾靚呢個，高級感啊！有個杯套啊，遮嚟嘅嘛。遮嚟。即係哇，遮喎，好得意喎！再有把遮用，成有遮有杯，Uncle 哥係咪？哇，好有心喎呢個，靚喎靚喎。正，啱嘅。好開心，耶！打俾我聽下先。哇，好犀利啊！邊度買嘅？好靚，喂，呢個幾靚係喎真係。今年大家200蚊好有誠意啊！好有誠意啊！今年真係好有誠意啊！嗱，陣間要投票先得。好期待呢個投票。投翻自己攞嗰份咯。好好啊！後邊最誠實啦。投票真係誠實。加埋呢份零分。我冇氣先，我冇理由頭先個交唔交到氣先。加咗一種錄計啦，不過。睇片睇片。你冇得㗎。有個近鏡。呢個 OK 喎，呢個真係 OK 喎。去旅行我哋啱晒你咧，觀燕。觀燕係啊，好算係咁啦，係咪啊？最有誠意。觀燕好喎。我都估到，我呢度。有個玫瑰叫做咩啊？玫瑰枝啊。玫瑰枝啊。但即因為大咗啲就冇嘅，係啊。哦。不過呢個準備嘅時候，我希望男人抽到，因為馮麗會唔會鬧我，所以唔希望佢抽到。係啦，一樣。邊個咩？我收到一樣。係啊。哦，因為重係咪啊？唔係，呢啲來佬嘢你唔啱啊！啲日本佬。係咩？可唔可以俾翻個眼嚟？觀燕 OK。食咗啦，早食咗邊個？已經